做雞嘛，咁快？有幾個你就咩咯？水材啊，入去咯，拉雞雞。唔使啦，唔使做。呢個特別煮黃扒。俾我咩？啊，識啊。喂。好，係，hello。誒，我裝修師傅啊。係，知道。睇個樣就知㗎啦。你睇到要點整？你一陣同我接嗰個。呢幅牆而家又好似得喎。咪使唔使先？唔係你睇間房呢度。